大家好，我係添神。最近咧就好想買一張 AR 嘅毛毛，咁咧我就喺鞋網嗰度買咗，亦都睇過 Carousell 嗰啲。雖然張卡唔係好貴，但係我都驚有假卡，所以我就喺鞋網 Sneaker 嗰度買咗啦。就係呢個咯。咁而家今日就拆俾大家睇啦，睇下呢張卡係點嘅咧。咁 Sneaker 就係用 FedEx 去寄過嚟嘅，咁啊包裝得好好。就係呢張。PSA 10嘅，我覺得好靚，值得入手嘅。咁我都喺 Sneaker 買咗3張卡㗎啦，呢張係第3張。咁如果貴啲嘅卡咧，佢仲有個即係驗證咗嘅包裝咁樣嘅。呢張平啲就冇啦。咁我嚟緊都會繼續開箱更多片俾大家睇嘅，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嘅 channel，多謝，拜拜。